翻嚟我哋最後一節嘅校長 talk 啦，嗱咁啊，三位校長頭先有好多分享啦，分享學校嘅大學特色啦，又有點樣與時並進嘅啲措施去提升而家教學質素啦。咁其實嗱講咗咁多嘢，做咗咁多年嘅教育嘅前線，一定有遇到唔少嘅困難。嗱，幾位校長想問下你哋喺嗰個教育之路上面呢，咁一定唔係平坦㗎啦。有冇咩遇到咩挫折？但係你哋點樣克服？跟住點樣可以渡過呢啲難關呢？係啦，咁啊由我哋嘅阿容校先分享啦。咁我諗我都係最深刻咧，就係有好幾年咧，我哋學校就停辦咗嗰個畢業典禮啊。係啦，咁所以因為疫情啊。係啦，咁所以不過咧，因為家長嘅需求啦，咁佢都想希望見證到小朋友嗰一刻嘅。咁其實我哋校方都好明白嘅。咁不過因為種種嘅理由啦，同埋都驚小朋友傳染啦，咁所以有1-2年咧就停辦咗。咁嗰年咧都有啲家長有好多即係可能嘅反應啊，亦都會日日嚟揾我啊，傾下偈啊。咁不過好彩嗰段時間都大家共度時間咗咁樣咯。咁都係咯咁樣。即係患難見真情啦，係啊，反而即係反而嗰幾年係比較。我記得嗰陣時見到有啲畢業典禮係冇家長嘅現場，但係咧就係做一個線上嗰個 video 咯，校長就會照分享咁樣。不過即係嗰幾年真係好特別嘅一個經典嘅 moment。同埋都係啲科技又要去學咁樣咯。而家可能係挫折，諗翻嘅時間，但係可能再10年8年後，同啲舊生去講翻嘅時間咧，其實真係一個好 touching 嘅 moment 嚟嘅。係啊，關校咧？我都係覺得近年其實社會轉變都好大有疫情啊咁樣，咁教界係有好多嘅突破咯。正如頭先所講咧，疫情好多嘢做唔到，但係我哋諗下點去做到好佢。譬如疫情期間唔可以帶小朋友去旅行啊咁樣，咁我哋又諗下點可以突破佢咧？結果我哋同事咧就帶住個 camera 去鯉魚門，我最記得去鯉魚門，跟住咧就幾百個同學仔喺屋企咧就 zoom，就對住鯉魚門嗰位老闆娘同佢傾偈。講價買手信，跟住就訂晒手信 p 晒翻嚟學校，我哋又分俾佢哋。即係我諗教育裏邊咧係好多困難，亦都係好多嘅突破嚟去做。又譬如好多家長可能因為社會各方面嘅情況下面對好多困難啦，我哋盡力同佢及啦。譬如考試好多壓力喎，咁我哋以前就係2測2考就變咗3個考試啦，就減輕啲啦。咁跟住家長就話：考試咧就都幾辛苦喎，咁可唔可以最尾嗰日大家輕鬆啲啊？所以我哋而家最尾嗰日咧，考試每次考試最尾嗰日咧都同佢哋慶祝嘅，就買啲學生投票嘅好美食俾佢哋食。咁家長咧亦都會擺啲攤檔同佢一齊玩。所以其實呢啲小朋友咧，每次嘅考試最尾嗰日咧都好期待嘅。佢哋投票咗，譬如我哋今年投票雪糕啊、爆谷啊、棉花糖啊，咁我哋就準備好晒。棉花糖我哋又特別喎，俾啲百力滋啊、朱古力筆啊，俾佢哋去做啲 decoration 啊，一路食一路玩啊咁樣。咁所以讓到件事辛苦咗。但之後大家就慶祝開心，即係考試咧嘅終結咧就係 party。咁我諗起考試又真係冇咁驚喎，因為考試就係暴風雨之後就係彩虹啦嘛，係咪先？辛苦完之後又有即係。咁每次就人哋期待考試喎，有啲學生話幾時考試啊？個校長可唔可以1年考多幾個試啊？係咪先？咦，咁啊，恩校咧，我哋中學嗰度又點咧？我諗中學因為我哋面對嗰啲都係大啲嘅同學啦，咁樣將來佢哋就要揀大學啦，讀咩系啊咁樣啦。其實直接影響咗佢未來嘅出路。咁我諗對我嚟講，最深刻同埋我覺得都每年我都好中意做嘅係啲乜嘢咧？就幫同學去做一啲生涯規劃。咁尤其是一啲你親自做啊？幫個別嗰啲同學咧，如果係有啲好大嘅疑惑啊，或者係有陣時就揾到校長。係啦，又咁當然啦，佢要科嗰啲啦。當然佢有時都要自己主動啲嘅。做醫生好定做律師好啊？係啊，類似呢啲啦咁樣。咁同埋咧，我就想講，其實而家啲中學生咧，同我哋以前好唔一樣。即係佢哋覺得譬如校長咧，即係都係同朋友一樣。佢需要嘅時候咧，或者佢想揾我咧，佢就會直接嚟揾我。校長，我想幾時嚟揾你啊？你 OK 啊？可係好 casual 嘅，其實都。咁咧就每年都總係有1-2個同學咧係好掙扎嘅，即係其實咧阿 Raymond 你頭先所講咧，就好經常出現。譬如話我從商好啊，定係我做醫生好咧，讀 medic 好啲咧咁。因為而家我哋新高中咧，文中有理，理中有文。佢哋其實咧係好多唔同嘅出路。咁好多時候就會同我講好掙扎啊，或者某啲活動令到佢本來我哋係諗住讀 medic 嘅，但係可能你參加咗一個同商界有關嘅活動咧，佢跟住就好想從商。咁跟住我諗我工作就係我可以用我嗰個網絡啦，揾啲唔同嘅朋友啦，
咁樣，或者揾啲唔同嘅人士啦，好似阿大師兄啊，或者傾下偈，分享下，以至佢可以踏踏實實咁揀一條佢自己覺得啱嘅路。咁我覺得呢一件事情係又難忘啦，同埋我覺得係都開心嘅，同佢哋一齊並肩而行。哇！呢個係甜蜜嘅煩惱嚟嘅啫喎，因為通常都係出現喺名校嘅啫喎，分高考得滯，咁我先有咩嘅啫。哇！我考14分嗰陣時就有邊間要我就最好就係話我唔需要煩惱。咁可能唔係一定係某一啲工種嘅，咁可能有其他工種嘅有。冇錯。不過呢啲人都係嘅，我諗係我哋大家都做過嗰個即係成長嘅階段，其實都係會糾結究竟係點樣揀科啊？特別而家未來咁多即係以前就話我哋揀邊科孭埋落去拼命做就可以做，但係有啲而家係講緊你唔知出嚟嗰個工種仲喺咪喺度嘅。係啦，譬如你話我而家讀會計，讀完之後以後我唔係喎，唔需要嘅咯，可能即係呢啲都可能需要啲前輩可能俾好多嘅意見咯。哇，咁呢啲要俾好多時間出嚟嘅喎。係啊，但係都如你所講，甜蜜時光嚟嘅。係啊，咁你嗰個生涯規劃嘅 coordinator 都好開心喎，你分擔咗好多工作。係啊，其實咧，我哋嘅信念咧就係其實每一個老師都係一個生涯規劃嘅老師嚟嘅。OK， 好嗱，仲有少少時間，咁我捉住3位校長，俾少少 tips 俾我哋。咁嚟緊呢，又係好多要轉校啊、插班啊、考貴嘅各間學校。咁唔同嘅階段呢，我想俾校長俾啲鼓勵，或者俾啲咩俾我哋嘅家長或者同學，或者做啲咩相關嘅準備，係應付升小學、升中學或者升幼稚園嘅各方面啦。睇下容校。我哋幼稚園階段嚟講咧，即係最主要小朋友咧就係開心返學啦。OK。咁所以家長方面嚟到面試咧，唔使咁緊張嘅。OK，放鬆。係啦。OK，咁啊關校咧？我覺得都係要認識間學校啦嚇。對於你小朋友或者你嚟講咧係好急嘅嚇，就唔好話嗰間學校多位啊，或者嗰間學校易啊，咁就去揀咯。我哋真係要認識佢哋。認識學校啊 ，OK。咦，恩校咧？我覺得同學咧就總係有啲適應嘅，咁咧就最緊要就係唔好怕苦，咁咧就時間努力一定會係適應到。唔可以怕苦 ，OK，勇於嘗試。冇錯。係啦，嗱，咁啊呢個都係算總結咗好短嘅時間入邊，3位校長交出咗好標準嘅嗰個答案俾到大家去做一個參考啦。咁啊，因為嚟緊都係好多嘅插班啊，好多嘅考入學試啊，咁喺呢度預祝大家可以轉到自己理想或者考入自己理想嘅學校啦。係啦，無論係中小學、幼稚園都係。OK，嗱，今日嘅我哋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咯，咁啊係啦，咁啊下個禮拜星期六夜晚同大家喺校長台再見。OK，多謝3位，thank you，拜拜，多謝大家，拜拜，主校，拜拜，拜拜，多謝。